如果話每個月供款1800蚊嘅話，喺溫哥華會有咩選擇？咁啊，每個月供款1,800蚊，即係咧30萬嘅 budget 啦。咁啊，30萬 budget 其實都可以買到一間可以住到嘅屋，仲要係唔錯嘅添。因為呢一個盤啦，睇落去咧出邊咧好似一個新嘅 building 咁，但係其實咧已經咧都係有啲歷史嘅啦。但係最重要咧，佢好多嘢咧已經整晒俾你㗎啦。外邊咧 railing 換晒，你睇得見到出邊啲 siding 啊、gardening 啊，最重要佢咧所有窗。roof elevator 咧，同埋一個 parking membrane， 所有嘢整晒。最正就係咧，舊樓咧好多時候咧係個 security 嘅問題，佢已經咧整埋一個 fob system 俾你，淨係 fob bid 完咧你先會入到去嘅。而家入去睇下。好，咁啊入到嚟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向東北嘅單位嚟嘅。咁我哋咧呢個尺數咧就係一個602尺嘅單位啦。外牆啊、石屎啊、landscape 啊、pipe 啊，咁啊仲有嗰啲窗啊，嗱呢啲窗咧都係新嘅。咁啊，換晒嗰啲 double glaze 啦、vinyl 嘅窗啦，露台都係已經換咗個新㗎啦。咁啊，出嚟露台睇一睇先啊，有咩感覺啊？夠長啊，即係好長啊，個單位包圍住晒佢啦。同埋最重要咧，望景觀雖然咧樓望樓，但係最重要前面咧有個綠色牆。renovation 咧已經係做晒所有嘅嗱，呢啲譬如個 railing 啦、嗰啲 deck 啦，所有呢個building 係冇嘢再要做㗎啦。同埋有個細心位，我覺得就係咧，好多時咧裝修咧，你冇 portable 冷氣咧，你唔知條管擺邊，佢特登整咗個出口位俾你。你應該影下嗰邊咯。佢個管嗰度，佢可以直接咧。係啦，佢而家就擺咗條管。咁懟出去咧，唔需要咧話喺個露台度封住咁出去咁麻煩。係啊，佢先幾好㗎，因為呢啲所謂嘅呢啲上咗年紀嘅building 咧，就係冇冷氣啦。係啊，所以佢擺咗呢個咁樣嘅冷氣，足夠收成個大廳啦。咁啊，解釋下成個間隔嚟你。呢個間隔嘅話咧，就會係咧廳房同向嘅，咁但係入到嚟咧。梳化位大概呢度就10尺嘅度啦，咁但係都會有足夠嘅空間，始終地舊樓正在就係闊。咁行過嚟啦，飯廳位隔離就配咗咧一個入牆櫃。咁如果話一口3個人住喺度嘅話，少少 family 啦都夠位咧可以住嘅。廚房咧就係一個要係 update 嘅位嚟㗎啦，但係佢要有嘅曲尺 L 字形。任何位其實你中意煮飯嘅話，好多櫃可以俾你喺度擺嘢，同埋咧爐頭就冇 gas 嘅，對唔住啦。嗱，咁喺個廚房度過翻嚟呢邊咧，就係嗰個玄關位。玄關位一入嚟咧，就係有啲好大嘅鞋櫃啦，或者嗰啲褸櫃啊呢度嚟嘅嚇。咁喺個 coat closet 喺晒呢度兩邊可以入去嘅。跟住呢個就係一個細嘅 pantry 位啦嚇。跟住咧就再過去咧就嗱 pantry 位咁樣嘅。咁啊跟住咧再過去咧就係嗰個廁所同埋嗰個房啦，咁啊睇咗個洗手間先咧，因為洗手間咧都有啲嘢要注意啦，因為佢係有咁大嘅年紀嘅個 building 啦，所以佢嘅用嘅嘢全部都係舊式啲啦，冇嗰啲叫做牆磚啊，冇嗰啲叫做磚地啊，咁所有嘅嘢都有翻少少嘅wear and tear喺度，咁如果你要搞嘅話，都係有閒錢嚟嘅嚇。咁 bedroom 咧，其實佢個 size 咧都唔錯㗎，咁而家我哋見到咧呢個係一個Queen size 床 ，Twin 或者 Queen size 床啦，做到3邊落床，好多位好鬆動㗎嚇。咁樣佢規劃之中咧，佢嗰個窗咧亦都係換咗新嘅。首先第一啦，第二咧就都算大啦。咁啊開嘅空間都唔算細㗎啦嚇。咁啊呢一個咧就遺憾咧，佢就因為冇咗做好似廳咁樣整個窿俾佢出去 exhaust， 所以咧就擺咗個窗嘅一個 panel 喺度。咁啊後邊咧就係呢間房嘅 closet 亦都係啦，用咗2套門啦，都係好大嘅。其實 detail 最重要就真係咧，佢個 building 整咗啲咩嘢啦，同埋呢一度嘅話咧，同另外一個頭先間睇嘅話咧，就會都係咧 share laundry 嘅。但係如果要裝嘅話咧，都係咧由 dishwasher 啦嗰個位可以換成咧係嗰啲 Europe side 嘅 combination。combo washing dryer 係啦，咁如果咧嗰啲用咧就係2揀1嘅，咁同埋最重要啲係依個 unit 咧602尺，咁咧佢管理費咧就437個幾啦嘅，佢係冇 amenities 嘅，但係就係好在佢所有嘢已經整好晒俾你，無之有新 lift 啦換過啦，咁啊呢啲大堂咧就有啲年代感啊，係嘛？咁啊同嗰個新 lift 有啲對比，咁但係咧好處咧就係咧佢所有嘢 upgrade 晒嘛，所以咧連嗰個噴風位。涼浸浸，係啊，所謂熱辣辣咁樣等 lift 嘛，係啦，同埋冇呢個大堂係真係冇味，係最緊要係呢啲。呢一隻laundry 咧就係用個卡，跟住出張嗰啲 octopus 嗰啲咁樣啦，咁跟住你要撈啲錢落去咯，跟住就喺嗰度每一機衫就撈，好似2蚊1機啫嘛。
跟住乾衣咧係幾多錢啊？5毫紙乾衣啫嘛。咁佢即係話一個8加5毫紙2個3就可以洗完乾完啦。咁啊睇對面呢間就係 Second Challenge， 又係630零尺啦。咁啊上出嚟呢個單位啦，成個 building 咧係1984年啦，年數咧就係42年，630幾尺呢個。係啦，呢個就係一房啦，望翻係東面嘅。咁舊式啲嘅設計嘅廚房啦，但係譬如話你 upgrade 翻啲台面啊、櫥櫃嗰個位咧，其實你都係一個比較大嘅，同埋佢最重要係有洗碗碟機嘅。呢一個 building 咧，始終你係舊式啦，所以咧就會係用 share laundry 嘅形式嚟嘅。但係飯廳同埋客廳咧都比較咧分明是正嘅，即係唔會好似嗰啲細嘅一房單位咁咯。最緊要一房單位咧就係佢個間隔好唔好啦。咁我哋而家見到佢個飯廳啦、客廳真係大㗎嗱。如果你梳化擺呢度，嗰個電視擺喺度咧，有冇？我諗有。好遠啊！部電視有啲係有距離感啊！呢度，哇12尺呢度可能你都要擺部75你會先係視覺上比較好。係啦，咁佢做咗少少嘅 upgrade 啦，咁啊地板係新淨啦，係地板新，跟住咧又換咗少少燈咧，就俾你咧比較 up to date 嘅。baseboard heater 咧都係新擺入去嘅。喂，不如睇下佢嗰啲房先。好啊，房佢其實咧同翻咧客廳咧做一個景觀啦，咁但係咧都其實都光猛嘅。OK，咁佢有個轉角窗，咁嗰啲窗咧陣間我哋先講，因為有啲霧氣。係啊，咁但係個 closet 得大啦，咁哇房真係大。係啊，其實如果話你問兩個白海手都仲有好多嘅 king size 床，呢啲舊屋好處就係夠大，你要擺大嘅家私咧，你都有位嘅。真係好過而家新嗰啲 condo，一個300-400尺咁樣。浴室嘅話咧就咧睇翻呢條 hallway 嗰邊嘅，咁但係咧就比較舊式啦，可能呢一邊咧就要做翻一個裝修。小 reno 咯。係啊，咁換翻啲潔具啊，同埋啲燈嘅話咧，換翻新淨啲，咁啊可能咧就光猛少少啦。咁嗱呢度咧就係嗰個玄關位啦，入嚟呢度啦，咁就係一個換鞋位加衣櫃啦。咁呢一個單位咧，好似我哋有一樣嘢可以揾唔到啊，係咪啊？就係washer and dryer 啦。喺呢啲咁嘅年份嘅呢個 building 咧，多數都係一個叫做公共嘅洗衣房啦。咁呢一個單位亦都係一樣啦。係啦。咁但係而家有隻新機嘅喎。係啦，就會係咧 all in one， 就比較咧歐洲式嘅。咁 all in one 嘅話咧，嗱有一樣嘢就係有啲 strata 咧係真係唔俾你擺 wash and dryer， 咁你就要reset 佢啦，係啦。咁但係咧有啲 strata 咧就要睇翻一個 by-law 啦。一係咧就係擺 dishwasher，or 就係擺嗰個 combination， 就係 either or， 咁就係睇 by-law。咁但係咧呢啲嘢都係問翻 strata 咧睇清楚好啲。咁我哋不如出去睇埋佢個景先啦，因為佢呢個露台真係都幾大下。係啊，咁露台嘅話就 greenery 比較多，同埋你就望唔到隔離鄰居會黐住咧隔離鄰居嘅露台嚟嘅。呢個樓下係咪就係嗰個 pool 啊？嗰個位啊？望翻落去咧就係嗰個泳池位啦。咁景觀啦、斜望咧，其實就望到去 Fraser River 嗰邊嘅。咁比較係city 得嚟嘅寧靜位置啲。雖然你都係靠近 SkyTrain 站，點都會有少少聲，但係 at least 咧。你唔會你眼望我眼咧，鄰居咁嘅呢邊。不過講一講佢嗰個成個位置先啦。呢一度咧就係 Queen's Avenue 啦。咁如果要落去嗰個New Westminster 嘅買餸啊、搭車啊嗰度咧，就係嗰個西房啦，成個 mall 啦，有晒啲銀行啦、剪頭髮啦、Pharmacy 啦。咁跟住隔離嗰度咧，已經係New West 個 SkyTrain Station 嚟㗎。嗱，咁我哋咧呢度咧就睇到成個露台啦，就呢個係一個 concrete building 嚟嘅。所以咧，佢應該都算係實淨啦，40幾年唔會冧嘅嚇。咁啊，石屎呢一個 building 嘅好處就係石屎啦，係啦。咁但係有一個唔好處係咩？如果話要整嘅話咧，咁個 ticket item 就貴咯。咁亦都係呢一個有一個levy 想做嘅喎。係啊，而家其實咧講緊，因為呢度咧就得少過100戶嘅，90幾戶。係啦，咁佢每一戶咧之後咧就諗住做 envelope 啦 ，building envelope 就換外牆啦，換埋咧玻璃，因為呢啲就係原本嘅玻璃嚟嘅。咁大概聽講咧就係呢一個單位咧都要佔咧8萬蚊啦。咁所以咧佢就好似上次開會已經係否決咗佢，話要再揾人再 call 過啦。係，因為每一個單位如果呢一個一房嘅話要8萬蚊，2房嘅就10幾萬㗎咯喎。係啊，咁所以呢啲嘅舊式嘅大廈咧就有啲
呢一個嘅要考量啦。冇錯。咁如果睇下個大廈買翻嚟咧，有冇要大工程要去維修？咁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考量嘅因素啦。係啦。咁我哋不如落去睇一睇佢嗰個會所先。好啊。咁有個好處啦，呢個佢係有個 wet room 啦，咁有 gym 啦，咁同埋咧佢嗰個outdoor 嘅 pool 都市正啦，都 OK 嘅。比較工整，呢啲咧全部都係新嘅 equipment。係啦，咁我覺得咧就嗰個單位最大嘅隱憂就係嗰個laundry 嗰個 situation， 即係同埋嗰個levy 嘅 situation。Marco 咁啊睇完呢一個Queens 個單位啦，咁啊呢一個嘅單位同我嗰個單位有咩分別咧？一個就係高8樓啦，高層少少。8樓呢個係啦，就係3樓嘅喺 Morwood 度。嗰個 layout 上其實都差唔多，只係個廚房大啲咯，會係。係啦，咁啊另外個分別咧就係咧一個咧就係石屎啦。咁呢個石屎咧就係一個隱憂就係佢仲有個 levy 啦。冇錯。咁我另外嗰個咧就係一個木製嘅一個condo 啦。咁樣就，但係嗰個 building 咧就全部已經係搞掂晒啦。講一講嗰個成個區域啊，區域嘅 New West 係點樣嘅咧 ？New West 嘅話咧就會咧，呢一個位咧就會比較寧靜少少，比起 compare New West Station 嗰邊，因為咧行落去咧大概10到15分鐘左右啦。咁但係沿途咧，你譬如話 Save on Foot 啊，或者咧去到咧 New West Station Safeway 食嘢嘅話咧 ，Big Way 嗰邊都有一間嘅。咁都係10零分鐘。係啊，所以其實都算係方便嘅呢邊係。出翻 Burnaby 或者咧落去 Richmond 嘅話，揸車咧20分鐘左右就到啦。即係總之全部都講緊係20分鐘嘅生活圈啦。係啦，咁有SkyTrain 啦，咁亦都係啦，唔需要過到 Surrey、South Surrey、North End 或者買啲 leasehold 嗰樣嘢。咁嗱呢一個嘅大 PK 啦，咁大家睇咗2個單位啦，咁溫哥華真係㗎，我做過 research 㗎啦，真係揾唔揾得到？比較難揾啲，可能真係 less than 10嘅啫。有頭先我揾過嘅，基本上真係揾過係得呢2個添啫。係啦，咁樣咧少少啊，真係少又少啦。咁嗰個價錢一樣啦，係1800蚊嘅一個月供，咁好過幫人哋去供樓啦。咁自己有個起碼有個 equity 可以 build 下個 credit 啦，同埋起碼都有個安樂窩啦。咁買呢啲舊樓就最緊要就係睇下佢嗰個 building 有咩嘢嘅事幹啦，有咩要夾錢啊。咁頭先好似嗰個身後嗰個，每人要夾8萬蚊，咁就要注意一下啦。咁樣呢一隻咁我哋呢個condo 咧，Morwood呢個咧就呢個就整好晒啦。咁當然啦，冇人知道未來可能30年、40年有咩嘢嘅，但係 at least 喺而家呢一刻入邊，未來嗰10年佢都整晒俾你。係啦，咁樣就所以咧30萬真係30萬，咁就唔需要再話俾多8萬蚊出去。咁樣嗰個咧或者第時都要講下都或者要唔好8萬都有5萬啦。係啦，咁樣所以咧就係有呢樣嘢要諗咯。咁如果真係你俾咗你揀，你會揀邊間咧？Morwood 啦，定話 Queens 啦？如果真係真係有個決定嘅話，喺下邊留言睇下 collect 下你哋啲意見，睇下邊個你哋會買啲咩啊？買石屎，但係有個隱憂要8萬蚊，但係買個木全新啊，基本上乜都唔使拎包入住，咁樣睇下大家係想要啲咩啦。咁節目尾要講咩啊？記得撳個鐘仔，有新片嘅話即刻會 notify 到㗎。好啦，今次喺度講，拜拜。